大家好，我係拍拍拍。3月27號，時間嚟到下午嘅1點01分啊！呢度咧就係銅鑼灣啊。嗰個喺度做。係咯，查啲落啊，唔算得流咯。咁咧，同大家行下銅鑼灣啦。哦，呢個都係拍片嘅呢個。呢一條咧就羅素街啊。嗱，對面咧龍城中西大藥房啊，結業清貨一件不漏啊！嗱，平日中午嘅銅鑼灣啊，都幾多人㗎？前面有個呢度有間富途牛牛啊，買嗰啲證券嗰啲啊。嗱，呢一檔咧芒貼啊，哇，勁多人啊！呢條啟超道啊，呢條。呢個鐘數真係勁多人啊！平日嘅下午啊，銅鑼灣啊，勁多人啊呢度。哇！你睇對面呢間鋪頭幾搶眼啊！啊，電話卡啊、保護貼啊嗰啲啊寫晒出嚟。嗱，呢度有啲高價收機啦，呢度。希慎廣場啊，呢度。我相信你也是。有啲收電話㗎。嗱，呢度咧就渣甸坊啊，渣甸坊啊。係啊。有好多收購電話㗎呢度。嗱，幾繁忙啊，銅鑼灣。嗱，對面咧就係崇光啊。
嗱，呢度係崇光啦，呢度。嗱，呢度有一間六福珠寶啦，隔離咧就通利琴行啊。嗱，對面呢度咧就係希慎廣場啊。哇！銅鑼灣呢度都有一間賣兩餸飯㗎，兩餸飯嘅外賣啊！呢度幾多錢先啊？兩餸飯38蚊一盒啊！放OK。嗱，對面嗰度咧就係銅鑼灣地帶啊，叫做。紀利佐治街啊，呢條。有香港著名大學科研及技術實證，效果顯著，快啲上官方網站。嗱，呢度有一間惠康咧，24小時㗎呢間。嗱，對面咧就係皇室堡啊。你食蛋㗎嘛？係啊，我俾好似呢一度咧亦都係有一間宜家家私㗎。宜家家私啊，下邊嗰層啊。咁咧前邊咧再直行咧，過埋馬路呢度咧就係維園啦。咁咧呢條片咧又去到呢度啦。